上條片唔記得咗同大家講，我哋個 campsite 其實只係離 Arch Rock Entrance 大概10分鐘嘅車程，交通都非常之方便。早晨，琴晚咧其實瞓得幾好嘅，我哋都已經收拾得個營地七七八八啦。翻返去較早時分，睇下我哋點樣整咖啡同埋收拾營地啦。Making coffee. And then here's a toner valve. Whoa, I'm so proud of your toy. Oh yeah. 整咖啡。你係咪有嘢俾我食先？如果冇啊，唔好幫我。換杯麵。Ready? It's me and Pom Pom's breakfast time. He's staring at my noodle. You're in the video now. Finally! Finally, I can be included. No, you were always invited. You just missed it. Your extra toy. How do you pack it? Oh, I still have hot water in here. So I'll show you. 呢一個 Jack Boyle 真係超方便啊！所有嘢正常情況之下都可以 pack 到入黑色嗰嚿嘢嗰度。Thank you for being extra. 呢一個帳篷咧真係好好啊！無論拆同埋砌嘅時候都好快好方便。今次第一次嘅露營體驗都幾好，瞓得幾好，食得幾好。因為琴晚都有少少凍，所以喺個被袋裏邊呢，就覺得好舒服啦。所以有機會都要嚟試下 camping， 應該都會再試下嘅，因為我想睇星星。不過呢，今日就差唔多啦。呢個營地幾舒服嘅營地，呢個就係我哋琴晚瞓嘅營地啦。我哋已經收拾好晒，留翻啲 firewood 同 cardboard 俾人，因為我哋琴晚冇得開火。拜拜營地！喺離開咗個營地之後呢，我哋就入返去 Yosemite， 沿住 Tioga Road， 我哋一路揸到去一個叫做 Homestead Point 嘅地方，就係我哋下一個景點啦。正常呢，佢哋話呢度如果冇煙嘅話呢，可以睇到黑洞。不過而家呢度都幾靚啦。呢一度咧就話大部分石頭都係好平滑嘅原因呢，就係因為嗰啲冰川呢似磨砂紙咁樣磨。我哋而家喺 Homestead Point， 周圍有啲好靚嘅石頭，不過都係仲係好大見下。呢度嘅風景真係幾特別，有啲去咗，突然間翻咗去 Joshua Tree 嘅感覺。風景好靚，不過可惜有塵煙，同埋其實而家空氣呢都有少少山火嘅味道。呢一度咧就係頭先我哋講到冰川磨到好平嘅石頭啦。I try to record you. I'll just do the. I'll do the. Yeah! 上山呢就容易過落山好多嘅，絕對。我唔係好夠膽行呢啲石嘅斜路，雖然其實係好安全嘅，係好多 attraction 嘅，但係我都係覺得好得人驚。我太唔擅長行斜路啦，所以我而家行翻上去啦。呢班人，我哋而家喺呢個叫做 Tenure Lake， 你睇下啲水幾清，哇，好清啊，好靚啊！Soaking hours. Now you can walk in the middle. It's on the collar. It's a dare. Walk in the middle. 我而家喺 Tenure Lake， 好靚啊！哎呀，不過我企得好唔穩，因為大家都落咗水。Hello。Why you do it? You look like a bunch of homies.
而家就去緊第3個 visitor centre。哇！呢個 visitor centre 有得露營嘅喎，感覺都好舒服。而家繼續行上去呢個 visitor centre 嗰度，入去睇下啦。齊晒3個印仔啦！耶！買咗一個傳說淨係喺Yosemite先買到嘅波圖。下一站呢，我哋就去到 Tioga Pass 嘅 entrance 啦。佢係加州最高嘅 highway， 有成9945 feet。我哋而家喺好高嘅地方，差唔多9900幾 feet。跟住我哋而家喺呢個 Annual National Forest， 啱啱離開咗嗰個 Yosemite 嘅 National Park， 嗰度就係個 exit 同 entrance 啦。跟住我哋就嚟咗個 National Forest 啦。因為大部分嘅 National Park， 美國嘅 National Park 咧，其實都係被 National Forest 包圍住，咁就可以保護到多啲 National Park。耶！You're here at 10,000 feet. 10,000 feet. 我哋而家喺個加州嘅 Historic Silver Engineer Landmark 嗰度。咁呢度咧有個 map 就係由我哋頭先嗰個 Big Oak Flat 嘅 gas station 嗰度一路揸車過嚟到頭先我哋浸腳嗰個 Tenaya Lake， 然之後咧再穿過呢個好多樹嘅地方，之後咧喺度寫住Tioga Pass 係9945 feet 係最高嘅車可以行過喺 California 嘅地方。但我哋頭先咧就因為泊咗架車喺度咧，跟住行上個 hill 少少咧，所以我哋達成咗10010 feet 嘅成就。然之後咧，我哋再揸遠少少咧，就嚟到呢度呢個 engineering 嘅 landmark。佢咧本來嗰度有個 dam， 跟住度有個少少嘅 waterfall， 但係而家都好有啲 dry out。同埋咧，呢度有個好靚嘅山，隔離就係條路。跟住有個橋，跟住翻嚟我哋呢個 map 咧，我哋陣間就會繼續揸，就去睇呢個 Mono Lake 另外一個景點啦。咁我哋陣間再睇下。我哋而家嚟到 Mono Lake 啦，跟住咧呢個係 Mono Lake 嘅 Visitor Center。我哋入去睇下有冇 stamp 或者 sticker 先。陣間我哋會行去近啲 Mono Lake 去睇佢啲鹽嗰啲柱，因為呢個係一個好 alkaline 嘅湖，基本上係冇其他水可以喺外面入到去。睇下去 Visitor Center 睇多啲，睇下了解多啲呢個湖先。超晒啊今日！估唔到除咗印仔之外，我哋仲買到 Mono Lake 嘅貼紙啊！你睇下呢個風景幾靚。佢係一個冇出口嘅湖，跟住咧每年咧都會因為蒸發而冇咗好多水。佢哋咧原來有5個 stream 咧係 feed by 呢個啲雪溶咗嘅水，溶嗰啲水咧就會落咗嚟呢個 Mono Lake。佢 Mono Lake溶咗落嚟之後咧，因為佢冇 outlet 咧，所以出唔到嚟，所以不停蒸發就會形成咗啲啦。佢哋原來呢啲所謂嘅 tufa 咧，佢係個 calcium carbonate， 佢哋係有水同埋溝咗其他嘢嚟變咗呢啲咁樣嘅石頭。睇嚟呢個係可以喺嗰個 Mono Lake 生存到嘅小動物，因為應該係一種，呢就係一種蝦，同埋佢有其他嘅海藻類。嚟到啦，呢度就係 Mono Lake 特別嘅地方 ，Tufa。哇，其實都真係幾奇怪喎，佢哋個樣，有啲似啲火山石。
呢度呢應該係曾經 Monolith 佢啲水位又咁高咧，跟住佢不停咁蒸發咧，就令到佢哋嗰啲水位越嚟越低，所以佢呢啲喺嗰個 Monolith 形成嘅 tufa 咧，都會上到嚟，好似陸地咁樣。Monolith 咧亦都行過海洋嘅，所以咧佢都有好高嘅浮力。終於行到嚟啦 ！Monolith 同埋 tufa， 哇，犀利！你錯方向啊？呢邊啊？錯方向。呢度就啱啦。Hello， 我試下捐過嚟啊！呢個呢，我覺得好似個大笨象，跟住有個象鼻咁樣，好得意啊！之前喺陸地嗰啲呢，就應該係咁樣，原本係咁樣，多啲水呢，一路俾個咁曬嘅太陽蒸發，蒸呢，就蒸到佢哋上岸啦。唔知你哋睇唔睇到呢？佢入邊有啲類似透明咁樣嘅生物呢，原來係全世界除咗 Monolith 之外呢，係揾唔到嘅蝦。我哋啱啱偷聽緊呢個 group 街喺度講，佢哋講嗰啲透明蝦淨係喺 Monolith 先有。離開咗 Monolith 之後呢，我哋嘅旅程其實都差唔多啦，準備回程。而回程嘅路上呢，我哋要穿過 Yosemite， 而今日嘅風景呢，同尋日真係相差好遠，完全認唔出係同一個地方。因為山火嘅關係，成個公園佈滿住山火嘅煙，睇住一個原本咁靚嘅大自然變成咁樣，我個心都有啲唔舒服。所以我哋去大自然嘅時候，特別係處理火種嘅時候，一定要特別小心，千祈要整熄晒啲火種先好離開或者去瞓覺，亦都要留意究竟嗰日可唔可以生火，盡我哋嘅能力去保護呢個咁靚嘅大自然。喺呢一度呢，都辛苦晒消防員喺呢一個咁熱嘅天氣之下，努力緊撲熄山火。而喺剪片嘅而家呢，呢個山火係仲未完全撲熄嘅。希望呢個山火可以盡快結束，令到 Yosemite 可以盡快回復返健康，令到我哋可以再好好咁喺入邊享受佢美麗嘅一面。咁喺呢一度呢，我想再一次感謝我哋優秀嘅團友，令到我哋有一個安全嘅旅程，安全咁返屋企。咁今個旅程呢，就真係差唔多啦，我哋下個星期再見啦，拜拜。Her wedding. I mean our wedding. Her way. Oh. I was like, Wow. What happened that day? Lights out. 下個星期嘅 Vlog 呢，有一個我好期待嘅神秘嘉賓，請大家敬請留意啦，拜拜。